嘢咁叻，不如估多樣啦。你估下我係真定係假？係真定假？真啩？咁我放心啦。不過咁樣喎，千祈唔好口一套心有一套。總之呢件事我唔會對任何人講，我老婆都唔講，我快樂棺材嗰日我都唔講，但唔清楚。咁中意玩俾你哋玩啦！我聽唔到再講，再聽到繼續講，講到我聽到為止。飛雲哥，我而家跑你！講到老豆啊！報告飛雲哥，我遲啲揾埋你哋幫手。反跑步，快玩中就啦！我梁飛雲最憎嗰份神，如果做啲咁冇義氣嘅嘢，我梁飛雲生要倒轉食。多謝夠本啦，多謝夠本啦。係啊，一個二個啊，隨時打動入去打橫出翻嚟啊，翻轉頭啊！嗰度古越龍潭嚟㗎，嗰個女人食人唔甩骨啊，翻轉頭。你仲有本事可以喺廣州立佢？我影嗰個燈火發誓，我成九妹3個月都倒轉寫，玩到一下，倒轉寫，成九妹。我鄭九妹3個字倒轉寫，死，即係冇改錯，夠晒醒，鄭九妹夠晒醒。玩到一下。醒哥，你講乜嘢啊？嗰個女人啊，隨時變異嘅，我實搞到雞毛鴨血㗎。一時又話你對我好，你再駁水駁就2倍，仲駁水係嘛？3倍，搞到你雞毛鴨血，我鄭九妹3個字就倒轉寫。我話你，遲早有人鬥爭我，加埋話要死啦！我唔可以准你而家，飛雲哥，